哇！早晨啊，4位。早晨。見到你哋今日呢身裝扮，同埋你隔離亦都知道自己要做啲咩啦。跳茶舞。係舞獅嘅。係。你呢個單元專係為 Tiger 而設㗎。冇錯。我身邊就有啲朋友都係有玩開舞獅啊呢啲啦，睇就睇得多啦。咁但係真係試就真係第一次啊！今日係。但係咧，阿 Tiger 自己一個舞唔到獅嘅喎，佢要隊友嘅喎。咁 Tiger 揀一個啊。你有好多隊友喺嗰邊啦。我揀 Stanley， 因為我覺得佢係一個好可靠嘅底。啦，我已經同你加好多次啦，你真係做乜啫？我哋就請呢個陳師傅同佢嘅龍獅團一齊過嚟教你。陳師傅，我都係早晨啊，你好，兩位陳師傅。陳師傅啊，我有個問題好想問你㗎。如果過30歲先第一次學舞獅，係咪唔適合咧？完全冇問題。以前係運動員，跟住舊患好嚴重，半月板係受傷，係咪完全都冇問題。舞獅係華人嘅一種傳統表演藝術，喺香港通常喺一啲節日喜慶嘅時候，都會用舞獅嚟表演助興。今日我哋就請嚟武功高強嘅本地龍獅團，做四子嘅師傅師兄，帶佢哋體驗舞獅嘅樂趣。陳師傅，咁我想問我哋第一樣嘢要學嘅係咩咧？第一樣嘢就係呢個基本功夫啦。基本功啊，站馬，做一個好似笠住獅頭嘅動作，放你隻腳啦，坐低啊嘛。力從地起啊！喂，呢個要學得好啲啊！做獅頭啊，做獅尾啊。隻獅頭嗱，呢度獅頭入邊有支棍，揸住啲棍，落去獅頭，跟住咧有個 OK 嘅手勢。OK，我知啊，佢個嘴啊，哇，簡直係犀利。打慢喺上邊啊！咁有冇人知道做獅尾有啲咩要要捧上條腰？其實獅尾咧後邊咧有條尾嘅，佢冇機關又冇電，點樣喐咧？正常咧後邊咧有條棍嘅尾後邊。跟住呢隻手就扶住前面條腰啦，呢隻手就揸住後邊嗰支棍嘅獅尾啦，一路喐，係啦，隻手扶住條腰，扶住呢隻手後邊好似揸住個獅尾個支棍，一路喐，喐。你好有潛質，係咯，你咁好有圍巾。師傅，我哋基本功都學得七七八八啦，係咪可以落堂啦？咁啊？落堂咧就會甜嗰頭啦，我哋唔好落堂。哇！好小堂我哋要 fit 啊嘛，咁我哋要攞隻獅頭，獅頭試一試。舞獅我成日都同任何人講，舞獅其實係一個文劇嚟嘅，用你平時學習嘅嘢，去點樣演繹獅子每一個部分，喜怒哀樂，話俾觀眾啫。獅子係做緊咩動作，開心唔開心，食緊嘢或者其他嘢。太監拉人先啦，跟住試下左右望下嘢，感受下，因為望下嘢。笑啊！係喎，係嘛？你流緊口水喎，老嗱，咁而家咧眨眼我未教啊嘛。誒，識啊！犀利喎！太監拉人真係犀利。咁我哋試下發威。係隻手少少震嘅，OK，就係佢啦。完全係有神韻啊！小學3年班、4年班嘅時候咧，即係逢禮拜5都會有半個鐘嗰啲課外活動，然後要你報名㗎嘛，即係有唔同嘅嘢。我記得我有半個學期係玩過呢個舞獅。哇，好近啊個 GoPro！哇，最驚係個 GoPro 啊！分你哋嘅，哇，完全一隻動物啊！所以咧，我而家簡直好似上身咁啊！嗰下，我梗要慢慢要順手翻嚟先，咁又唔使咁唔開心嘅。呢個就好正啊！有啲 emo 啊，佢咁啊。係啦，跟住我哋試下合埋個嘴嘴嘢。哇！嚇親啊，大佬！係啦，冇錯啊！好似冇乜智慧咁啊！呢隻獅子。舉起發威，哇！好重喎，唔重嘅。唉，係啦，喐啊，唔好停，繼續，唔好停，唔好嘈啦。師傅，咁我哋下一個環節去做啲咩？下一個環節你試多次獅頭啦。Stanley 未試啊？咁樣啊？哦，咁樣。哇，得喎，有料到喎。見到你個手瓜，要露你個手瓜出嚟。係啊，呢個先係重點。係啊。呢隻過度活躍，呢隻係啦。你小心喎先嚇！我落咗個7喎，喂。我以為你係專登喎。試進貴啊！無心插柳，柳成柳應停。跌親最主要都係因為冇咗獅尾啦，因為我冇幫佢稱住個獅尾，咁個獅尾就踩咗個獅尾嗰塊布就跣親咁。咁正常獅子都會嘅，踩到嘢咪跣親咯，正常。好啦，嗱頭先就試咗啦，咁係我哋咧就分兩組。我有個少少嘅提議，係，因為伊人咧頭先同我講咧，佢讀書個時代咧，小學試過打鼓，係
咁我感覺上咧，佢嘅音樂嘅細胞同埋佢嘅節奏感應該會好強嘅。師傅，我讀書嘅時候打過炒喎，我哋呢打個啲音樂組啦，不如。係，你真係講得好好啊！打個叉就而家咧就試下轉換啦，冇師師傅英明，師傅英明，正傅。經。啊，由阿伊人去負責打鼓。好你，OK。控制你兩隻獅子去做一啲唔同嘅動作。其實舞獅係真係好講默契，同埋好講團體性嘅一個活動嚟嘅。同嗰啲隊員去合作，我做呢個動作用乜嘢嘅鼓樂去配合，所以其實咧兩者之中咧，大家係一定係好團結性，要好配合到。我哋試一試攞獅頭。好，望望阿張先。啱。你覺得乜不停眨眼啦？我跟住去睇眼。係咪會越嚟越快咁啊？唔係眼尾斬得。係啦，捉下嘴。係啦，哇！好俾力㗎，阿師兄好俾力。喂，而家好似個獅尾仲生埋個獅頭喎。佢個下半身啊，攰啦，佢攰啦，我哋低頭啦。跟住係啦，係啊，真係咁啊！跑圈啊 ，Jazz 啊！好啦，我哋試下舉起，好啦，係啦，舉起，係啦，照打，係啦。呢隻獅應該都剩低嘅日子唔係好多。Thank you。OK，係啦，我哋好有禮貌嘅，同大家鞠個躬。夠啦，好啦，下一步咧就係你哋啦。係。好攰啊！好攰啊！舉起個獅頭嘅時候，就覺得佢比起我想象中係重咯，即係都唔簡單，即係可能隻手要頂個下巴啊，呢啲位其實都會痛㗎喎。good， 係啦，好似戴咗耳機聽到。啱啊！係啦，而家揾緊嘢啊，猶豫緊。睇㗎，係時候要放個屁啦喂！咦得喎，睇下。放個屁去睇下。得啦，得喎。好，拜拜。Tiger 係好短時間咧，佢能夠知道獅子入邊嘅控制每一個部分啦，轉彎動作，佢完全做到有80%。舉起，去行個圈。我係一個騎師。咁我哋一陣間就會分兩組去比賽，咁啊睇下邊度做得最好，邊一隊做得唔好。我哋有隊員咧就示範一啲動作俾你哋望一望。如果輸咗嘅點咧，會有啲少少懲罰。啊唔使擔心，懲罰唔係我定嘅。咁就需要咁先擔心啊！哇，綠色呢隻好靚。哇！哇！睇完咁精彩嘅表演，係時候就輪到你哋分成兩隊比賽啦。Tiger 就繼續同默契十足嘅 Stanley 一隊，二人就負責打鼓，而阿 J 就挑選咗年紀細細但武功一樣高強嘅小師兄做佢嘅獅頭。要把握時間練習啦！ Yeah，完全係動物嘅動作，哇幾似！獅王屙尿，打你 pat pat，再屙屎，粒尾，我真係好有天分哇，喎，好有天分。仲有好有公德心喎你。係 OK，有啲攰啦。我做尾啦，難我就好多時好多動作都要做個底裝，就有啲嘢穩啲啦，咁所以都有一定嘅體力嘅需求啦。呢邊對唔住，OK。
個口度跌咗粒魚蛋出嚟嘅感覺啊！如果我做獅頭嘅話咧，要後面嗰個師兄舉起我嘅份量都唔輕嘅，就見到啲小朋友喺度又佢哋本身都練習好耐，不如試下同佢哋玩一啲唔同嘅高難度動作咯。今日咧，我哋派出賽嘅就係呢位小朋友。小朋友你叫咩名啊？陳學賢。陳學賢啊，佢就幫我充當呢個獅頭嘅演出，跟住我就做獅尾。哇！有存款保障，人人存得安心。我阿寶作為存款手，陳師傅覺得佢哋幾個表現成點啊？佢哋表演啊，完全就有板有眼啦，出乎意料之外啊！因為有咁短嘅時間咧，做到佢基本要做嘅嘢咧，其實都係難嘅。咁但係都要分勝負㗎，睇下邊一個好啲，邊個唔好啲，我就交俾在場咁多位嘅師兄師弟去睇下。如果覺得啊 Stanley 同埋 Tiger Iron 呢組係勁嘅，咁咧就舉手同埋歡呼聲。如果你覺得係阿 Jack 同埋陳學賢小朋友呢隊，我哋由佢打和啊！今日嘅表演同埋今日嘅比賽咧，阿陳生最犀利啊！因為阿 Ian 咧，佢負責兩隊嘅鼓樂，佢要記嘅鼓樂咧，同埋記啲動作咧，我諗俾你哋唔會似得去邊嘅。打和。咁而家咧兩組打和，咁有一票咧就交俾我嘅可能。係。咁呢一票咧，阿 Jack 同埋陳學賢嗰組咧就。呢一票我交俾佢嘅，點解咧？呢一組咧完全係零啊，係未見過邊嘅，第一次好短時間做一啲上臂啊、鉗腰啊、台青動作，咁啊我哋俾啲掌聲好嘛？係啦，輸咗嗰個咧就點都有少少。師傅，我哋呢度12票，你哋得11票，加埋師傅又12票，我哋打和。係咧，不如咁啦，頭先本身係你冇獅頭噶嘛，跌低啲，舉嘅獅頭。30秒，俾個 po 嚟睇下，得唔得？好冷情罰嘅點解？師傅我哋冇輸喎，我哋冇輸喎。其實好啊，打和咪不如一齊。係啦，咁我哋一齊順利團圓結局。俾啲掌聲！大家表現都咁好，陳師傅請大家一齊舉起獅頭留個倩影。而英小隊一日舞獅體驗，話咁快就完咗，好似個節目咁，真係眨下眼就完啦。4位英小隊嘅成員一於坐低飲翻杯，總結下呢15集嘅感受啦。關注多啲呢啲咁有香港特色嘅文化活動啦，咁希望佢會多啲人留意到，多啲